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V's Family， 我係 Vivian。今次同大家嚟到 YMCA 嘅再林角度食午市自助餐，而佢呢，最近呢就有一個香港懷舊料理食物嘅主題。首先佢嘅沙律部分呢，亦都有唔少嘅選擇。而芝士嘅部分呢，選擇就唔係好多啦。而佢凍海鮮嘅部分呢，只係得4款，就係蝦、青口、蜆同埋小龍蝦。而我試過佢啲凍海鮮呢，其實質素都唔差嘅。至於刺身方面就有4款，亦都會有機煮鮑魚。壽司方面佢唔係好多款式，不過就有火炙鰻魚壽司、火炙三文魚腩壽司。而刺身同埋機煮鮑魚嘅質素呢，我就覺得正正常常。而燒牛肉呢，佢個味道唔差嘅，不過呢就略嫌佢燒得有啲生。之後呢就睇下佢嘅熟食區啊，有呢個燒豬頸肉啦、滷水拼盤。而我試完佢啲熟食之後呢，其實整體個味道都唔差嘅。至於湯方面呢，就有2種湯，一種中湯，一種西湯。至於湯麵區呢，我覺得佢嘅佈置都幾靚㗎，不過食物呢就正正常常啦，因為佢都其實基本上係清湯，所以我就加咗少少 XO 醬落去。至於飲品方面呢，我覺得選擇都唔少嘅，除咗咖啡之外呢，亦都會有我哋平時飲開嘅茶類啦，同埋有五花茶、蘋果汁。No， 呢排。哇，豬！不過呢，我覺得成個自助餐呢，我最欣賞就係佢嘅甜品部啊，佢嘅甜品呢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。首先呢，一定要重點介紹佢呢個窩夫，好香濃嘅蛋香味，亦都非常之脆。而佢嘅焦糖燉蛋呢係非常之好食，你會見到廚師呢係不停咁樣 refill 呢個焦糖燉蛋嘅。除咗雪糕方面呢，我覺得佢嘅甜品種類呢真係非常之有誠意。你基本上見到呢，佢嘅甜品呢，你會樣樣都好想拎一件嚟試嘅。而我哋今次嘅午市自助餐呢，每人300蚊有找。雖然佢嘅食物款式唔算好多，但係食物質素同味道每樣都唔差，我覺得可以再嚟一次試下。少啦先，係喎，好似嘅。
去教係嘛？你要望鏡頭嘛，係啦，要望鏡頭先得，係啦，望住先，係啦，你揸好啲啊，你唔好望媽媽，揸好啲先，係啦，得，唔係你望住佢哋，望住佢哋得㗎，係啦。